我哋將時間交俾Pastor Sam。弟兄姊妹平安，咁少少介紹啦，可能都有啲面孔係我唔識嘅，亦都有啲好熟嘅朋友啦，係嘛？我姓司徒，咁Pastor Alan 成日叫我司徒讚，咁司徒傳道啦，我係一個青少年嘅傳道，咁我牧養緊係Grade 6 to 都有啲 young adult 喺我哋中間嘅咁樣，咁我嘅先生係 Pastor Anders 啦，唔知佢喺唔喺度啦？唔喺度。咁我有個女啦，佢係9年班嘅，今年咁係得一個女嘅啫，係咯。咁其實今日講到嘅題目咧係叫做聖靈本色，咁但係我 miss 咗一個 slide 就嚟到呢度。咩叫做聖靈本色咧？其實我哋基督徒咧，我哋得救咧，我哋都係領受咗聖靈嘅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即係好似 PJ 咁講，突然間有啲不安嘅感覺係嘛？突然間又好似覺得，咦？其實聖靈賜俾我哋嘅力量咧，係滿有平安、滿有膽量、好有勇氣喎。但係點解我哋活唔出嚟咧？點解我哋活唔出嚟咧？咁今日咧，希望我哋喺經文入邊咧，我哋一齊去探討點樣可以活出聖靈嘅本色，好唔好啊？因為聖靈俾我哋嘅本色咧係好勇敢嘅，就好似英雄本色入邊嗰啲主角咁，個個都好勇敢嘅。點解呢出戲咁好睇咧？因為咧個個都唔怕死嘅喺入邊。原來一個人唔怕死咧，係好有力量、好有感染力嘅嚇。即係雖然阿 Mark 哥係黑社會係嘛，但係佢個角色咧好多人中意佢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死極都死唔去啊嘛，係嘛？嗰粒子彈咧點樣打咧都好似打唔中佢咁樣。佢又唔怕死嘅喎，佢好有義氣，好有義氣。所以咧好多觀眾咧都好中意呢一個角色。但係其實翻去聖經入邊咧，我哋睇咧《使徒行傳》入邊咧。哇！更加多英雄啊嚇！如果我哋睇《使徒行傳》咧，好多人都唔怕死嘅，係嘛？我哋數唔數得出嗰啲英雄啊？我哋有史提反啦，係咪？唔係得個講字嘅喎，真係死嗰陣時天開了喎！哇！嗰種勇氣有腓力啦、巴拿巴啦，講得最多嘅咧就係保羅同彼得講得最多嘅係保羅同彼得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主要咧就係講彼得。主要講彼得，我哋睇下彼得嘅人生咧係一個好大嘅翻轉。嗱，喺彼得經歷耶穌復活之前咧，佢係一個本身都係一個好勇敢嘅人嚟嘅嚇。喺耶穌被捉拿嘅嗰一夜係嘛，佢手起刀落就切咗大祭司僕人隻耳仔落嚟，好難嘅，切人哋耳仔落嚟，你夠唔夠膽啊？我哋會手震啊，係嘛，做唔到啊。但係你見到彼得咧，諗都冇諗嘅就切咗佢隻耳仔落嚟啦。咁我哋睇下彼得嘅生平咧，好勇敢㗎呢個人，係嘛？個個都門徒都驚啦，翻風落雨啦，黑掹掹啦。阿耶穌海上行走，個個都驚，但係彼得話我唔驚，我唔驚，個心口掛住個勇字嘅，呢個就係彼得啦。佢仲講好多名言㗎喎，佢話主耶穌個個都會跌倒，但係我係唔會跌倒嘅。就算咧我同你落監，同你一齊坐監，為你受死咧，我都甘心嘅。佢講嗰陣時咧，佢真係 mean it 嘅，係嘛？好勇敢嘅。但係我哋都知道啦，彼得嘅名場面係乜嘢啊？3次不認主。所以其實係一個好真實嘅故事咧。我哋見到咧，原來一啲扮出嚟嘅勇敢咧，一啲裝出嚟嘅勇敢咧，一啲血氣嘅勇敢咧，喺關鍵嘅時刻咧，嗰啲怯懦咧係會滲出嚟嘅，係你係扮唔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嚟睇一睇彼得嘅故事，佢點樣咧由一個血氣嘅勇、血氣之勇，喺經歷耶穌復活之前咧，血氣之勇變成一個咧好淡定，嗰種勇氣係滲出嚟嘅，係真係唔怕死嘅，真係有見證嘅嗰一種嘅勇氣，好嘛？我哋進入經文之前，我哋嚟個禱告啊！在天父親，感謝你派你嘅愛子主耶穌基督為我哋上十架，以至於今日我哋可以得着聖靈嘅能力。父啊，求你唔好放過我哋，唔好俾我哋咧淨係過一個得救嘅人生。我哋要真係經歷聖靈嘅本色，俾我哋喺你入邊得力，得着你嘅醫治，得着你嘅鼓勵，得着你釋放嘅能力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咧《使徒行傳》第4章第1節嗰度咁講，嗰陣時咧啲使徒喺度傳揚緊耶穌啦，係嘛？咁呢啲祭司咧同啲撒都該人咧就好討厭佢哋啦，
好討厭佢哋，好驚咗佢哋啊！因為佢哋傳嘅道咧，好多人信咗耶穌，跟住咧就捉咗佢哋，拘留咗佢哋。咁呢班人咧，其實係好恐怖嘅，即係佢哋係有地方權力嘅，真係可以捉人嘅嚇。你驚唔驚啊？可以俾人捉，俾人拘留，好恐怖嘅呢班人。咁啊捉咗彼得佢哋，但係聽到嘅人咧，好多信咗，就添到5000。到第二日咧，民間嘅議員啦、長老啦、經學士啦，個個都喺耶路撒冷聚集，即係有頭有面嗰啲人咧，大祭司係嘛？亞拿、該亞法、約拿單、亞歷山大，屬於大祭司家族所有嘅人，呢個氣勢咧真係好龐大啊！嗰啲氣場真係好龐大，係嘛？哇！呢班有頭有面嘅人坐晒喺度，個個咧就叫啲使徒企喺中間，就查問佢哋。查問咧就係一個唔係普通好 casual 嘅法問，查問咧就係一個帶有一個 judicial 能力嘅，即係一個好專業嘅派佢哋當中一個最大、最有力、最有口才嘅大狀去問彼得。佢話：你係用咩能力、奉咩名作呢件事嘅咧？咁樣，哇！嗰陣時彼得咧，睇下彼得點樣回答好唔好啊？嗰陣時彼得聖靈充滿，對佢哋説：民間的議員和長老啊！喺呢度咧，我哋睇到咧，彼得係好有禮貌，佢稱對方為議員，議員即係地方嘅 leaders。哇！我哋見到彼得一個反轉咧，佢本身係一個粗人嚟噶嘛，係嘛？動刀動槍噶嘛，佢居然間嚟到呢班人面前咧，佢好尊敬咁樣講，佢話 Your Honor, Your Honor。你見到彼得咧係真係脫胎換骨啊，變咗第二個人啊！嗱，跟住彼得答呢一段話咧，真係好有內涵，好有深度啊！彼得話：今天我們若因在病人身上所行的善事而受審問，這個人是因着什麼而得救？好難讀，好難讀。但係其實我哋睇到咧，彼得嗰個修辭技巧咧，係突然間咧由一個唔識字嘅人咧，一個漁夫咧，變成一個大狀啊！嗰個 keyword 係善事咧，嗰個關鍵詞係善事咧。彼得佢唔係第一時間回答話奉邊個人嘅名，佢而係將善事呢個關鍵詞擺喺前邊，捉住咗呢個關鍵詞，因為猶太人相信咧只有神先可以做善事。佢將呢一個詞擺喺前邊，那麼跟住佢講，那麼你們眾人和以色列民眾民就應該知道，是因着你們所釘十字架嘅。彼得係唔驚呢班人嘅，佢唔係迴避佢個問題，佢唔係唔夠膽講你奉咩名，佢話係你哋釘十字架，上帝喺從中復活過嚟嘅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，好有力嘅去講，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係你哋所釘嗰個，所以你見到彼得咧係一啲都唔驚，佢一啲都唔驚，然之後話係因着這個。呢一個人能夠企喺你面前，康健無病，康健無病。你見到哇呢一紮措辭咧係好有文學技巧啊，彼得答得好有專業性啊，真係一個大狀講出嚟嘅説話嚟嘅。繼續咯，彼得話：這耶穌是你們匠人所藐視的。彼得開始鬧佢哋，你哋藐視嗰個係嘛？就成咗房角石之頭一塊。因着別人別無拯救，我哋一齊好大聲咁讀出呢個紅色呢一個字好唔好啊？係一個宣告嚟嘅，我哋一齊大聲讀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天下也沒有別的名賜在人間，我們必須靠着而得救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好有力嘅宣告，係褻瀆罪嚟㗎，褻瀆罪。佢彼得講出嚟呢，佢就預咗班人會可以捉佢㗎。天下沒有別的名，我講到好嚴重喎，好有耶穌當晚被審嗰個新娘喎，其實係帶住同一種能力，帶住耶穌當晚被審嘅嗰種能力。跟住啲長官見到彼得佢哋咧坦然無懼，又理會咧佢哋本身係冇學問嘅外行人，係嘛？你本身都唔係做呢行嘅，點解你突然間一講起説話嚟可以捉住嗰啲 keyword，捉住啲關鍵詞嘅咧？佢哋好稀奇嚇。因為咧，又見到彼得以前真係同耶穌一齊嘅，唔係石頭爆出嚟嘅。佢又真係以前嗰個彼得，真係以前嗰個漁夫。點解突然間變咗第二個人咁樣嘅？真係好稀奇。呢個係佢真係經歷咗耶穌復活嘅大能表現出嚟嘅嗰一種嘅能力。
所以咧，佢哋就因為民意咧企咗喺彼得呢一邊，全城嘅市民咧都好支持彼得同埋使徒。咁於是乎咧，呢班人咧就話：我暫時唔捉你哋啦，暫時唔捉你哋啦。但係咧都係仲想恐嚇佢哋，叫佢哋咧唔好再傳講耶穌。咁彼得聽唔聽咧？彼得聽唔聽？唔聽。於是乎佢就講咗好出名嘅呢句説話，佢話：聽你哋嘅，過於聽上帝嘅。呢個喺上帝面前對不對？你們自己判斷吧。我們所聽見嘅、所看見嘅，我哋不能不講。哇！見到彼得嗰個能力。之前呢，佢3次不認主嘅時候呢，問佢嘅呢，只不過係一啲好低微嘅使女，一啲平民百姓問彼得，佢都已經唔夠膽認啦，唔敢認耶穌啦。但係今時今日佢面對嘅係最高嘅權力，佢竟然間可以站立得穩，唔單止站立得穩，佢講嘢仲要好有條理。我哋真係見到呢個係一個 supernatural 嘅，完全係復活嘅耶穌先至能夠俾到個能力。呢個喺歷史當中係真真切切發生過。喺彼得身上呢，其實我哋見到我哋每一個人呢都可以有咁嘅翻轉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俾神咁樣去翻轉。我哋睇下我哋點樣做先可以被神翻轉我哋，好嘛？3點好快。破碎得剛強，即係彼得都要面對佢嘅破碎啦。我哋先可以對焦可以得到聖靈嘅能力。唔單止淨係一時之間得到聖靈嘅能力咧，我哋要一齊去操練屬靈嘅操練，我哋先至可以有呢個 durability，discipline to durability， 有個韌性喺嗰度。咁嚟睇下第一點，破碎得剛強，破碎得剛強。大家認唔認識鄧紫棋啊？都幾出名係嘛？咁佢係個基督徒嚟嘅。我好欣賞佢咧，唔單止佢唱歌好聽啊，但係即係佢個生命力啊，好有生命力。佢唔係淨係一個基督徒，喺個演唱會入邊咧講福音咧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嘅。佢真係唔需要咁做嘅，啲飛都賣晒啦，係咪？對於一個即係唱歌嘅人嚟講咧，唱歌係容易過講福音好多。講福音咧係好多 risk 㗎，你要即係面對可能if it's well received it's good， 但係有好多人可能有好多 surprises 嘅，但係佢選擇咗喺個演唱會入邊咧好勇敢咁分享佢生命嘅見證。佢講咗好多説話咧，都好觸動到我。咁佢其中講一句咧，佢就話年輕時候嘅勇敢咧就唔叫勇敢，嗰啲叫做咩啊？無知係嘛？可能有啲閲歷嘅人都知道我講乜嘢啦。我後生都好勇敢㗎，不過唔講啦，因為太破碎啦。後生嘅勇敢咁咧，彼得後生都係啦，好勇敢。咁咧，耶穌復活之後咧，就翻嚟揾阿彼得啦，係嘛？咁問咗彼得3個問題啦。其實呢個 insight 係阿 Pastor Anders 俾我嘅。佢之前嗰幾個禮拜講咗一篇道，佢話耶穌透過一條魚同埋炭火帶彼得回顧2個場景。魚讓彼得諗起啲乜嘢咧？就係耶穌同佢生活嘅日子，係嘛？點樣供應佢？炭火讓彼得諗起啲乜嘢咧？炭火咧讓彼得諗起當晚佢喺炭火前3次嘅不認主。但係我哋見到耶穌3次問彼得：你愛唔愛我？你愛唔愛我？你愛唔愛我？係咪啊？點解要問佢3次咧？點解要問3次啊？要佢記得，係嘛？要佢記得。點解耶穌要彼得記得咧？原來我哋嘅神要我哋去面對我哋嘅失敗咧，唔係要我哋羞愧。耶穌唔係想彼得羞愧，耶穌亦都冇叫彼得同我講對唔住啊，係嘛？耶穌冇話喂，咁你同我講句 sorry 啊。耶穌冇咁講，耶穌淨係問佢3次：你愛唔愛我？你愛唔愛我？你愛唔愛我？而彼得3次回答咧就係：主啊，你知道我喜歡你，你知道我喜歡你。佢唔夠膽用同一個字心虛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每一次彼得心虛地回答耶穌之後咧，由主耶穌嗰個回答咧，我哋真係睇到我哋嘅神咧，係真係想透過我哋嘅破碎去醫治我哋。因為主耶穌講交託俾彼得嘅
回應係乜嘢啊？你餵養我嘅小羊，你牧養我嘅羊，你餵養我嘅羊。每一次彼得回答，耶穌都係將一個重任交俾彼得，而呢個重任呢，唔係簡單地話彼得你幫我帶敬拜，唔係話彼得你幫我去做一啲教會好細嘅事，佢真係將成間教會交俾彼得。而今日主耶穌將成間教會交俾我哋，我哋完全交俾我哋。耶穌唔係 micro manage 我哋，我哋喺教會完全屬於我哋嘅，係嘛？教會 100% 屬於我哋嘅。耶穌唔係 micro manage 我哋，耶穌係真係每一次同彼得講，彼得我相信你。而佢同彼得講呢句相信佢呢，唔係得個講字啊，佢真係將嗰個重任交俾彼得啊。佢話彼得，我相信你，你餵養我嘅小羊。彼得，我要醫治你，你去牧養我嘅羊。彼得，我愛你，你繼續看顧我嘅羊。呢個係我哋嘅主啊！但係同時間，我哋亦都見到咧，耶穌亦都唔係對彼得講咧，就係話以前嗰啲嘢，唉，唔好提啦，係咪？提嚟做乜嘢啊？抹咗佢啦。耶穌亦都唔係咁講，佢要我哋去面對，耶穌要我哋去面對。其實心理學都係咁樣講噶嘛，即係無論你邊一派，好多大德係嘛，都係話你要同你嘅情緒說話，唔好將你啲唔好嘅情緒壓咗落去，你要同你嘅情緒對話，係嘛？對話，唔好俾你嘅潛意識控制你啊。something like that。我哋嘅耶穌咧，佢唔單止係認識心理學，佢想我哋面對我哋嘅破碎，但係唔係為咗 shame 我哋，係為咗修復我哋，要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呢個係我哋嘅主耶穌。咁分享我自己少少嘅破碎啦。其實有好多嘅，不過好多都唔係幾出得街。咁我就分享一個。話說幾年前我開始就侍奉青少年啦。咁呢，我就戴住一個面具嘅。其實我開頭侍奉嘅時候，我就專登首先去買個書包先啦，買個即係睇起上嚟好 young 嘅書包啦。跟住呢，就開始買啲有帽嘅衫，啲 hoodie 啊，一定要着啲有 hoodie 嘅衫。跟住又要着波鞋啦。咁一開頭同佢哋打波呢，踢波啊，我好明顯聽到個膝頭哥係喇喇聲啊。但我唔知點解我仲要繼續同佢哋踢，因為我好想證明自己係得嘅。咁做咗幾年之後呢，其實係大部分都係好喜樂嘅，但係我心裏面硬係有啲隱隱覺得好唔舒服。點解咁唔舒服嘅呢？原來我係一路喺度扮緊一樣我本身唔係嘅嘢。咁直到呢一兩年呢，我真係慢慢嘅喺佢哋面前呢，我開始做翻一個大媽。其實我本身就係一個大媽，但係我就一路扮到個人好唔舒服啊！但我發覺呢，即係喺佢哋面前，我做翻我自己嘅時候呢，我做翻一個大媽呢，原來係冇影響同佢哋嘅關係嘅。我唔知道你哋喺生活入邊有冇一啲其實不必要嘅面具呢？會唔會你喺度扮緊一個其實你唔需要扮演嘅一個人呢？我唔知道，但係當你真係將呢樣嘢放低嘅時候呢，因為其實我最中意一件 T-shirt 呢，上面寫住呢 Daughter of the King。我哋係天父，哇！呢個萬王之王嘅女兒，你係萬王之王嘅兒子。我哋唔需要去再扮另外一個人，我哋做翻我哋自己就得啦，就會有呢一個平安。咁即係當然，我仲有其他自己好多嘅破碎啦，唔係話即係交俾神就交俾神，但係都係一個過程咯。我而家都係訓練緊我自己點樣同神係有一個誠實嘅對話啦。我成日都聽阿 PJ 嘅講道，都好幫到我啦。咁多啲同神有一個誠實嘅對話，將我哋嘅破碎交俾神，先至可以讓神去改變我哋，好嘛？嚟到第二點呢，就係講到對焦啦。其實我哋咧得救嘅基督徒咧，我哋全部都係名茶，好貴、好名貴嘅茶葉。咁但係越貴嘅茶咧，就越係需要用啲功夫咧，先可以沖得出嚟嘅。大家有冇人中意功夫茶？好講究㗎，每一步都要激發茶味咧，係要有一套功夫嘅。咁我知道PJ 其實對聖靈嘅帶領好敏感嘅。
好敏感嘅。但係點樣去做得到呢？我相信佢呢，平時喺 Monterey 呢係有佢一套修練嘅方法，有一套功夫，有一套功夫先可以沖出靚茶。嗱，咁我哋睇一睇，其實咩叫對焦啦，好嘛？咩叫對焦？我哋一齊讀《使徒行傳》1章14節，好嘛？1、2、3。這些人同着幾個婦人和耶穌的母親瑪利亞並耶穌的兄弟，都同心合意地懇切禱告。喺禱告入邊咧係好落功夫嘅，而且係同心合意。同心合意喺《使徒行傳》咧係出現咗好多次嘅。大家都凡物公用啦，天天同心合意，懇切喺殿入邊禱告咧，主就將得救嘅人數天天加給他們。所以咩叫對焦呢？即係聖經話咧，凡係2、3個人一齊禱告咧，神就喺佢哋當中啊嘛。即係點解要2、3個人呢？原來同弟兄姊妹一齊禱告咧，先可以幫我哋對焦喎。先可以幫我哋對焦神嘅旨意啊！當初其實 LG 開始嘅時候呢，我知道阿 PJ 已經有一個好明確嘅 calling， 佢係我哋嘅定海神針啦。佢同我哋一齊禱告嘅時候，咁我哋個 core team 呢，其實係好多都係15、16嘅。其實我哋又唔想扮我哋知道自己做緊乜嘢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花咗大概1、2個月嘅時間啦，咁我哋一齊去尋求神嘅心意。當我哋真係放下自己嘅 preference， 我哋放下自己認為嗰樣嘢，同心合意禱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慢慢真係見到神嘅帶領，真係見到聖靈嘅臨在呢，原來唔係一個個人嘅旅程。當一班人呢同心合意呢，放低自己嘅 preference， 放低自己嘅看見，願意同弟兄姊妹一齊去禱告嘅時候呢，我哋先可以對焦，先可以對焦到神啊！其實咧，呢個會幕神學咧，我知道大家都可能知道呢一套功夫啊，但我哋重溫一下，會幕神學都教曉我哋一樣嘢咧，就係話進入神嘅同在咧，係一個群體一齊對焦嘅功課。終極個地方咧就係會幕咧，進入神嘅同在咧就係至聖所。但係進入神嘅同在之前咧，原來咧我哋係要經歷咧五個 station 嘅5個 station。咁第一個 station 咧就係呢一個銅祭盤啦，係嘛？其實每個 station 咧都有 at least 2個 meaning 啊 ，double meaning，double integrity。嗰個銅祭盤嘅意思即係耶穌一次嘅獻祭，以至於我哋今日唔使喺度獻動物嘅祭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基督徒咧依然仲係要獻活祭，係嘛？我哋依然要獻活祭。我哋進入神嘅同在之前咧，原來我哋要經歷呢五個地方啊，5個 station 啊。我哋要獻活祭，我哋要思想罪啊，我哋要思想我哋嘅罪啊 ，make a confession。然之後我哋先可以嚟到第2站咧，求聖靈去清洗我哋，求聖靈去清洗我哋，以至於我哋可以入到去個會幕咧。第3個 station 咧就係呢個陳設餅啊嘛。陳設餅係有12笪餅，12笪餅咧當初咧係代表以色列12個支派啦。咁但係今日咧係代表我哋啊，今日係代表我哋啊 ，fellowship 啊，有團契啊。原來進入神同在之前咧，我哋要思想我哋嘅罪，求聖靈去潔淨我哋。我哋要有團契，然之後我哋先至會去到金燈台嗰度咧，被光照，被神嘅話語光照。原來金燈台咧唔係淨係話讀聖經，唔係話讀咗經就算啦。原來先有團契，先至可以被神嘅話語光照。唔係淨係讀聖經，原來係俾神嘅話語光照，改變我哋嘅生命啊！即係有陣時我哋讀經好似唔係好入到腦，唔係好觸動到我哋，可能我哋係 skip 咗前面呢一紮嘅嘢。原來團契係咁重要嘅，原來呢啲餅咧係1個禮拜咧更新一次咧，神係要我哋咧1個禮拜更新一次我哋嘅團契啊！我哋有團契嘅生活咧，被神嘅話語光照，最尾我哋去到呢個禱告嘅香爐，我哋同心合意禱告嘅時候咧，呢個禱告先可以直達神嘅施恩寶座前。所以原來同心合意禱告咧，同弟兄姊妹一齊有團契啦，被神嘅話語光照啦，confess 啦，思想我哋嘅罪啦，求聖靈更新啦，呢一套嘅功夫咧，係我哋不停要去重複又重複咁樣去做，係一個屬靈嘅操練啊，好唔好啊？咁嚟到第3點啦，嚟到第3點，
講到操練得韌性，原來聖靈充滿呢，佢唔係一時半刻嘅感動。聖靈嘅充滿唔係一時半刻嘅感動。當然我哋要有屬靈嘅操練，但係亦都係要有韌性喎。因為彼得呢，佢已經去到個屬靈嘅高峰㗎啦嘛。佢嗰陣時已經唔怕死㗎啦，彼得。頭先我哋形容嗰個彼得已經去到屬靈嘅高峰，聖靈充滿，哇，滿有勇氣，唔怕死，係嘛？但係原來佢牧養教會大概12至17年之後呢，我哋見到呢，彼得喺呢度跌倒喎。喺《使徒行傳》第10章嗰度咧，大家都好熟悉啦。呢個哥尼流嘅異象啦，神同彼得講咧話：你同外邦人食飯啦，係嘛？你同外邦人食飯啦，冇乜大不了㗎。神話潔淨嘅，你唔可以話不潔淨啊嘛。咁所以呢10年咧，彼得係好習慣性地同外邦人去食飯，佢唔驚嘅，即係佢唔驚人説三道四，因為嗰陣時同外邦人食飯咧，好容易俾人話你不是㗎嘛，説你嘅不是㗎嘛。但係嗰陣時彼得唔驚嘅，但係好神奇咧，佢牧會牧咗12至17年之後咧，突然間喺雅各嗰度嚟咗一班人，喺加拉太書第2章12節嗰度，呢一班人咧身份模糊，彼得可能高估咗佢哋嘅代表性，睇起上嚟好似猶太人，睇起上嚟好似啲有頭有面嘅人。彼得一見咗佢哋，佢竟然驚喎。竟然突然間驚，跟住就開始唔同外邦人食飯。咁你見到一個人呢，原來佢即係可以為主死，佢可以唔驚死，佢可以聖靈充滿，可以變得好有口才，可以成個人嘅生命反轉。但原來日子耐咗呢，佢依然都係會跌倒嘅。咁但係好就好在乜嘢呢？好在保羅喺嗰度，保羅指責佢，係嘛？但係好就好在乜嘢呢？當保羅指責佢嗰陣時呢，彼得冇反駁喎，佢冇同保羅嗌交喎，佢冇攞本聖經出嚟同阿保羅喺度拗話，唔係，佢冇喎，佢接受咗保羅嘅指責。咁我哋就見到呢，原來一個群體呢，要繼續被聖靈充滿呢，我哋係需要有一個 accountability， 我哋係要 keep each other accountable。有陣時咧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反省啦。傳道人、牧者，有陣時我哋用好多時間去讀聖經，我哋知道乜嘢係啱，乜嘢係唔啱，但係真係絕對唔係代表咧，我哋能夠做到出嚟嘅。真係唔代表我哋能夠做到。就算我哋一時間做到咧，都唔代表我哋係恆切嘅可以做得到。我哋真係需要會眾一齊被神嘅話語光照，一齊去禱告，要 keep each other accountable。 好寶貴嘅咧就係彼得佢冇嬲保羅喎，佢哋冇反面喎。喺彼得好多嘅書信入邊咧，佢提起保羅咧都話我親愛嘅弟兄保羅，我們親愛嘅弟兄保羅。咁我哋見到喺主入邊咧嗰種嘅難能可貴。咁願意今日我哋都係即係明白呢個道理，我哋信主得救嘅人呢，我哋就係好似一塊肉咁樣嚇。聖靈喺我哋入邊呢，我哋點樣釋放呢個能力呢？即係所謂肉不琢就不成器。我哋要有呢一個操練，集體有一個操練。我哋有呢一個時常反省我哋自己嘅心，被聖靈去改變我哋。有團契，被神嘅話語光照，我哋同心合意禱告，我哋一齊去進入神嘅同在。釋放剛強，釋放活力，釋放韌性，係啊！願意我哋咧再面對生命嘅壓力啊！呢排可能好多 lay off 啊，我唔知啊。可能你生命入邊經歷好多嘅難關，好多嘅風浪。如果我哋嗰個馬扎得穩呢，我哋嗰套功夫做得好呢，弟兄姊妹一齊去面對呢。我哋係心裏邊係真係有嗰個平安嘅喎，好似阿 PJ 頭先分享嗰段經文咁樣講，神嘅計劃俾我哋係平安嘅。我哋要得着聖靈嘅能力，好嘛？好似彼得咁樣，但係亦都有咁嘅警覺嘅心，唔係一時嘅聖靈充滿，而係一生嘅操練，一生嘅操練。所以願意我哋繼續將我哋嘅破碎交俾我哋嘅神，我哋咧集體小組一齊去對焦，一齊去擺低我哋嘅 preference， 一齊去
求神嘅心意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生命當中，喺團契生活當中有操練 ，keep each other accountable， 我哋就可以一齊去行呢一條屬天嘅道路，好唔好？我哋一齊禱告。在天嘅父親，再次嘅去感謝你，俾我哋to be part of your body， 係你身體嘅一部分。因為你係我哋嘅頭，因為你係 perfect 嘅，所以我哋都係 perfect 嘅。求你今日就釋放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嘅能力，俾我哋識得點樣去親近你，擺低我哋自己，將我哋嘅破碎交俾你，幫助我哋一個教會嘅一齊去對焦，去經歷你嘅豐盛，經歷你嘅供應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